家啦。聽到咧啲人話咩包場啊、冇位啊、有冇房啊？冇噶，順德人街係爆噶。咁而家我哋咧去順德人街嗰度食嘢啦。係咪啊？係咪電啊？應該係鬥力嘅。係喎。有啲單位啲嘢。有呢一啲嘢食嘅，順德人街。你會睇到有啊，所以點解呢度咁爆咧？我想講順德嘅燒鵝係勁好味嘅，琴日食咗，哇，好大條魚喎！嗱，咁有呢啲市價啦，都有講埋啦。順德係一個美食天堂啊，因為咧佢哋咧個資源好豐富啦，同埋咧啲嘢好鮮㗎，連菜都好味過人。但係佢哋嘅菜價唔平啊！琴日同我講咧，有啲靚啲嘅菜咧都要7蚊斤㗎。我每次咧嚟順德咧，我肚咧都係好脹，因為係咁食嘢，係咁食，係咁食。咁啊，頭先我奶奶問我攞整腸丸，咁可想而知佢啲嘢幾多嘢食啊，幾好食啊！食到個肚都真係脹到成個波咁啊，變咗個波兒啦。哇！你有睇到幅畫好靚喎，不如走去睇下咯。呢個壁畫幾靚喎，幾有氣派喎，唔錯唔錯喎。睇下，就係咁啦。哇！你啲小朋友坐啦，另一邊就有電視啊，幾正。就係順德人家嘅蝦餃啦。
喂，做乜影片？即係唔影片？